度其中係一個區啊，一個 area。呢個係 E 區同 D 區唔記得啦。跟住咧，呢度其中一塊草地，大概有7、8塊咁嘅草地啦。聽日唔滿喎，我 book 都 book 唔到喎，真係幾多車嚟我要。天氣瞬息萬變。富士山冇咗啦，咁我走啦。哇！真係好似為我而出咁喎，呢兩日富士山真係點講咧？嗰日去就已經睇到少少，跟住晚黑落雨，跟住第二日就全程富士山藍天白雲，到今日跟住做嗰度好啦，慢慢今日休閒，死啊！個朋友嗰度搞唔掂添，嗰度仲有1日2日時間去聯絡下咯，睇下點咯。佢入咗醫院一個，咁啊另一個電話打唔到，咁仲有一個本來諗住唔去嘅，點知 Facebook 揾到，Facebook contact 到，咁就慢慢啦，點一步下一步，咁即係打卡，所謂叫打卡交功課嘅已經交晒啦，咁而家剩翻就係有辦自己慢慢行啦。不過真係我好怕而家 ETC 卡嗰個 highway 嗰度，